一生何求？誰判決放棄與擁有？道盡我這一生，捉不到已跑開。Hello， 大家好，我係 YY， 今日係2023年11月27號，香港時間下午大約係3點鐘。咁咧 YY 咧係啊，今日咧就係唱呢首歌咧《一生何求》咧嚟襯翻咧趙長鵬嘅八字分析啊。咁啊趙長鵬是誰咧？大家應該有冇留意？早幾日有個仁兄好有錢嘅，俾人捉咗啊！俾美國捉咗啊！就係咧，唔係叫捉咗，好似冇捉到啊，但係應該係會有事嘅。咁咧就係佢係趙長鵬啦，中國人啦，就係世界最大加密貨幣交易所幣安，即係Binance 係啦嘅founder 佢嘅創辦人嚟嘅。咁咧佢亦都係咧全球10大富豪咁樣啦。2021年咁咧就呢幾日咧就出事啦。before 出事之前，我寫翻隻字，咪陣間咧就係會乾啦。因為我想咧攞呢支筆咧，就係我嚟俾大家見到今日咧用紅色字，係啊，因為有人送咗呢支玻璃筆俾我，喺日本買俾我啊咁樣，咁咧好靚嘅，仲有3隻顏色啊！我今日呢張紙咧就係用咧呢啲紅啊、藍啊、綠啊咁樣咧去寫第一版俾大家睇，咁咧真係幾靚咯嚇，咁啊所以我寫俾大家睇。咁咧寫英文字咧仲靚嘅，其實係咁樣樣。我寫得 Binance 係 OK 好，咁咧就表演完啦。咁咧好啦，講一講翻咧，佢最近咧呢位咧仁兄咧趙長鵬出事就係點樣咧？6月就美國咧嘅證券交易所委員會咧，證券交易委員會對佢作出13項嘅指控啊！即係告佢13樣嘢啊，其中有啲咁嘅洗黑錢嗰啲咁樣啦。咁啊，跟住咧就係早幾日咧，就係佢就宣布咧唔做 CEO 啦，認係違呢個美國嘅反洗黑錢法。咁咧就係亦都咧會向呢個美國咧支付咧呢個美金43億嘅罰款，而呢個罰款咧據聞咧係史上唔知係美國史上定世界史上啦最大嘅企業罰款啊咁樣。咁咧就我見台灣好多媒體都報道啦，香港我都有見到個別有啲行得好前嗰啲 KOL 都有報道咁樣。咁我有朋友咧就講起佢咧，咁我覺得咧都好啊，講下佢啊我都想睇下佢個八字係點樣。咁所以今日咧做呢條片出嚟咧，就同大家咧講一講咧呢條問題。我估都係好多人即係如果有留意呢單新聞嘅話，都係會譬如想知道喺佢個八字嗰度點樣睇到佢咁有錢咧？跟住第二喺佢人生嘅起伏同埋佢嘅八字嘅運咧之間嘅 crossover 會係點樣咧？即係喺佢嘅八字度點樣睇到佢啲人生起伏？第三咧就係咧，究竟佢會唔會要坐監咧？咁樣因為而家有聽聞佢可能會係俾人捉佢坐監㗎嘛。咁好似但係佢個人好似喺沙地阿拉伯喎，唔知係咪咧嚇？Anyway，咁啊，總之大家 follow 下啲新聞。咁啊呢度容許我賣一賣個廣告啦。如果第一次因為呢個 topic 趙長鵬嘅八字而第一次入嚟我 YY channel 睇我啲片嘅朋友咧，就講聲俾大家聽啦。我個 channel 本身就多講啲玄學、術數、風水、八字命理、奇門遁甲、西洋占星等等相關嘅話題。所以大家如果對呢啲 topic 係有興趣嘅話，記得 subscribe 定我個 channel， 撳埋隔離個小鈴鐘啦。好啦，咁啊，因為今日嗰個內容都比較多，我而家直落。咁同埋大家如果想揾我睇八字風水擇日改名嘅話咧，就留意我片頭有條巴上面咧就有我個 email 喺度噶啦，咁樣啦。咁咧就你哋留咗 email 大約半日時間到啦，咁咧就我就會出嚟同大家接合噶啦，咁樣。呢支筆咁靚，梗係要多啲上鏡啦嚇，咁樣。好啦，咁咧。好，我哋睇一睇佢八字咧，佢咧就出生年月日咧就係據聞就係1977年9月10號嘅。咁咧佢個八字咧年月日咧就係丁巳、己酉同埋庚午嘅。咁啊時柱我哋唔知道。好啦，咁我哋點睇個八字咧？
先睇第一條問題啦，首富嘅八字作為一個首富，究竟個八字會係點樣咧？咁樣啦，咁喺 YY 個角度嚟講咧，首富或者一富有人家咧都有真假嘅富嘅嚇，咁咧我點為之叫做真富咧？佢個八字本身個本命局係真係富嘅。而咧佢亦都係持續首富嚟嘅，即係佢係唔係話突然之間富完一陣佢就唔富嗰隻啦。譬如好似李嘉誠啊，或者係巴菲特啊呢啲咁樣咧，係嗰啲咧持續係都係做首富咧再富貴啦。真嘅命啊，真係有咁樣啊！咁咧就唔係涉及嗰啲咩大起大落嗱，譬如好似許家印咁樣嘅話咧，早排我做咗一條片講許家印，大家可以 refer 翻。咁咧就係就屬於大起大落嗰啲咁樣咯。咁咧如果係個八字咧帶有啲逆象或者容易會遇到啲逆運嘅話咧，咁咧都會係傷害咗嗰個八字。而導致佢唔係喺 YY 心目中嘅一個真正嘅富有嘅八字咁樣啦。咁咧就係所以咧我就會呢度有寫，究竟係如果嗰個人有錢，究竟佢係一個真命嘅有錢啦，定係只不過係一個運期嘅現象咧咁樣咯。咁當然啦，如果你個運期嗰度咧係都係可能食住入某20年就賺好多錢咁樣嘅話咧，咁都係有機會可能做到幾富貴嘅。咁但係如果你要做到首富嘅話，你應該要持續性去賺到錢啦嚇咁樣樣。好啦，咁我哋咧就如果咧睇阿趙長鵬嗰個命嘅話咧，咁大家可以 refer 呢度咧再抄一次咁樣啦。佢個八字係點樣？因為我費事揭紙走嚟走去啦，啲紙飛嚟飛去。咁咧阿趙長鵬咧，於我嚟講，佢個八字嘅時柱都係相當之重要嘅。咁佢本身咧係個庚金命，月令透，官煞重，欠食傷財。我就咁睇咧，我覺得佢喺欠缺情況資料之下，我睇佢應該係似用木嘅身強。咁如果我淨係單上邊呢一度咧，以上邊呢度咁樣去睇嘅話咧，我已經可以話佢唔係屬於真嘅命有錢嗰種啊，因為佢欠缺咧良好富貴人咧富人命咧嗰種命啊，非良好富人命，唔係話佢唔係好人，即係話即係唔係話一個富人命得嚟啊即係富唔係，至少佢唔係一個富人命咯。富人命都可以有好同埋唔好添啦嚇咁樣，但係我覺得佢個命本身唔係富嘅，咁所以咧我會睇佢係一個非真富命嚟嘅嚇，咁啊只不過係一時一刻遇到啲大運係比較就佢嘅啫。好啦，而另外咧 YY 咧有個狂相，佢個八字咧官煞重又混雜，印星又單薄無依，財星又欠，好靠大運谷一谷。即是話咧，本命就非真富，遇大運起伏大嘅嚇咁樣。好啦，咁咧就第二條問題咧，就係佢個八字同佢個人生咧點樣 cross over 法啦。咁我就會睇佢過去及現在 total 3期嘅大運。咁咧就會由佢21歲啦、31歲同41歲起運嘅3個大運去睇。21歲咧就係98年開始行10年。丙午運，31歲由2008年開始，呢個係月字運，41歲就行甲辰運嚇，由2018年開始。咁以我睇咧，佢嗰個運咧同佢嗰個呢啲大運咧嗰個關聯咧係相當大嘅，好大添嚇咁樣樣啦，唔知80咁樣啦，感覺上嚇嗰個起伏啊。好啦，咁先睇佢21歲嗰期咧，丙午啦。咁咧佢呢一期咧就有一個好強嘅官煞運。咁咧就我估計咧佢咧係一個相當咁掣肘嘅一年，又賺唔到錢啦，所謂叫做
佢個心目中覺得賺唔到錢啦嚇咁樣。咁咧佢咧喺嗰一期嗰度咧就係為呢個東京證券交易所咧係開發一啲交易配對系統嘅。咁佢本身個八字咧火象重啊，咁所以佢話佢係做嗰啲開發咧係非常之唔奇。咁啊亦都咧喺呢一期嚟講咧喺官殺好重啦，佢本身八字已經官殺重啦，再加官殺，咁咧所以我會睇佢咧，估佢都係焗做啦，即係做得唔係幾開心。呢個成個打工期嚟嘅嚇，咁樣樣啦，即係俾人多掣爪咁樣樣啦。所以咧，去到接近尾聲嗰陣時，即係呢個大運尾聲嗰陣時咧，2005年咧，佢就回流內地咧去做自己嘢啦，做自己嘅系統，開發一啲高頻嘅交易系統咁樣咯。咁好啦，咁啊跟住咧，下一期大運咧就係31歲，2008年開始就開始起飛咯 ，Rising Star 啦。咁啊呢期大運咧就為佢咧補財啦，就所以喺財嗰度就已經就喺呢一期嗰度嚟了啊。咁咧就另外咧呢個呢一期大運咧添七煞，咁佢本身已經係官殺重啦。相對上一期呢一個大運嚟講咧，係屬於咧就係比上一期小官，但係咧就係添咗呢個煞啊。咁咧所以咧屬於咧於我嚟講咧，佢嗰個狼性咧係會加重咗嘅。掣肘一樣有喺度，只不過有唔同，即係個感覺係有唔，即係個官嘅掣肘係同狼係有唔同。咁咧就係相對嚟講，狼比較狼胎啲啦，係佢同埋佢自己會野性啲嘅。咁而家喺呢一期嗰個大運嚟講咧，重點咧於我嚟講咧就係咧佢出現有個月庚合金，日主合財，身旺咗自己咁樣。咁淨係睇呢度，你都應該如果有少少八字底，都應該會預佢賺錢㗎啦嚇。咁而佢本身咧個印星係單薄嘅，咁而要頂住咁多官殺咧，有個財合金局咧係會好幫到嘅。咁所以就喺呢一期嗰度咧，就見佢咧不斷咁咧提升力量啦。咁去到幾多年啊？去到好似2010幾多年，2017年就開始就留意到佢係有時又話呢樣咩比特交或者叫做嗰啲叫做區塊鏈嗰啲貨幣交易貨幣嘅首富啊，即係開始嗰啲有啲唔同嘅首富嘅銜頭落咗去佢嗰度咯。好啦，但係咧官殺重呢個問題咧係咧佢個八字嘅人生一直就冇解決過。咁咧有於我嚟講咧就係佢自己唔去應官殺，官殺就會找上門嘅。咁好啦，2018年到2027年咧就行另一期嘅大運甲辰啦，就即使而家我哋見到佢嘅情況，我呢度會寫做官殺發作啦。咁咧我乜嘢都唔使講，我淨係講話咧，淨係講一句咧就係話上期咧就月庚合，財生日主金順行，呢期咧甲庚沖就財沖日主金逆行咁樣。咁我呢度畫個幅圖，即係好似大家睇嗰啲即係股票升跌咁樣樣。呢個係個運個中，即係呢個軸心係個運嚇，個 y-axis 係個運，個 x-axis 按住時間。呢度咧就係咧上一期大運咧就係正嘅一路咁樣上咗嚟。呢一期大運好短速地咁樣咧就 sharp 跌落去咁樣啦，就一個負數嘅逆行運咁樣，仲行得逆得幾急。咁咧就呢兩期嗰個即係月字同埋呢個甲辰咧，放喺呢個命主身上面咧，係兩期非常之唔同嘅運嚟嘅，而喺真實情況亦都表達到係非常之唔同，因為佢係2017年，即係仲係行緊月字運或之前咧，一直咧就冇任何期，冇乜任何特別啊，唔係期，冇任何冇乜任何事咁樣。
但一行到2018年就開始嚟了啦。首先咧，佢哋嗰啲即係嗰啲貨幣啦嚇，就係嗰個出現一個大熊市啦，熊市動盪。而咧美國咧之後咧，亦都我諗可能第一佢就影響到嗰個金融嗰個即係嗰個系統啦嘅穩定性啦，亦都有人輸錢啦，會有人投訴啦，亦都會有人走出嚟會話喂，政府你有冇控制㗎？有冇 control 㗎？咁咧就所以咧就見到咧個政府介入佢個生意，即係話去抽秤佢嘅生意咧。以我睇咧就係似乎佢用咗幾年時間咧去收網啊！政府用咗幾年時間收網，取佢嗰啲交易嘅證據啦，就係譬如話佢聽講啦嚇，聽講話佢即係幫俄羅斯嗰啲即係輸出黑金啊，類似嗰啲咁樣啦，有嗰啲洗黑錢證據出現啊咁樣啦。咁咧就好啦，一直咧18年就開始佢嗰個大運開始嚟講咧，就開始唔順啦，開始逆啦，逆到去而家2023年啱啱行到去中間咧，就咧見到啲勁嘢出嚟啦。今年咧亦都呢個卯酉衝月柱佢嘅金季丁季亦都衝佢嘅正官啦。咁咧就係就佢咪俾人頭先所講嘅第一章就係俾人告佢13項罪名啦咁樣啦。而我預計咧下年甲辰年係會再加重咧呢一期嗰個大運嗰個問題嘅。好啦，跟住最尾呢一章。咁咧就而咧好彩啦，呢度有寫好彩咧，佢有個己土，個己土好彩個己土冇事啊！即係喺呢兩期大運己土冇事，我之後嗰啲我冇特別幫佢睇，但係 anyway 啦，佢個八字其實好靠佢個己土頂住嘅。咁咧就呢度我寫低帶落去第3條問題，就係會否坐監啦？即係由己土度帶落去俾大家睇下，佢會否坐監？嗱 Q3 第3條問題，會否坐監？其他大運我未 check，但係我唔認為佢喺呢一期大運要坐監嘅。有兩個原因，第一佢本命係唔帶有六欲災嘅，咁啊有啲客戶曾經俾過我睇八字，有啲個別少量嘅個別，我會有指出呢一個 point 啦。我睇到就睇到，睇唔到就睇唔到。總之佢個八字我睇唔到有六欲之災嘅。而另外咧，佢個己土咧喺呢期大運咧遇合，咁咧係增強咗嗰個印星嗰個能力啊，減少咗呢個官殺嗰個殺害對於佢嚇，咁所以咧即係會幫到個日主通關啦，兼且我相信係同人緣有關嘅。咁咧就係因為我見佢嗰個月支咧都有幾大嘅 support 啊嚇，人緣方面幾大 support。好啦，咁咧就 anyway 啦，條片都幾長，17分鐘。咁咧就係咧坐監就唔會，但係2024年就會煩啦。咁咧我估計佢係下年係個麻煩同埋個阻力共冶一爐，寫翻個字共冶一爐嘅一年咯，就係咁樣。好，係啦，咁啊今日咧就暫時咁多啦。大家可能會見到我呢啲片咧最近咧，咦好似開始有啲字幕喎，係啊，我咧增加咗成本啊，咁咧就咧有擺字幕落去，咁啊希望我上嗰2條片好似用咗口語化字幕咁樣樣，咁我嘗試咧睇下嗰啲書面語字幕可唔可以出得到，希望呢條片大家都會睇得開心啦咁樣。咁大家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記得俾個 like 我啦喎。若果覺得呢條片都係啱一啲身邊對相關咁究竟會唔會富貴啊點樣睇啊嗰啲朋友嘅話咧，屋企人嘅話可以不妨 send 條片俾佢哋睇。多謝大家。